日本東京都涉谷區道原坂有間串燒店，最近喺社交平台公開咗一對後生男女嘅相，話佢哋未有消費就非法入侵餐廳廁所激戰，仲話想做愛就去酒店開房啦。餐廳老闆話嗰對男女係一個黑人男人同埋一個日本女人，未有任何消費就衝入餐廳嘅洗手間，兩個人喺只有一個人可以用嘅廁所入面停留咗接近15分鐘，裏面傳出嘅聲好明顯係喺度做愛。員工發覺唔對路去催佢哋，兩個人先快步走出廁所，然後光速離開。店主發文提到自己喺呢區經營餐廳已經有1年幾，附近明明有好多情侶酒店可以揀，但男女竟然直接走入廁所激戰，佢真係第一次遇到。佢發文警告，我哋嘅用餐區同埋洗手間唔係情侶酒店，如果想做愛就去酒店，因為我哋嘅用餐區被用於唔正當用途，我哋將會報警，並唔接受任何道歉。然而老闆最後都係心軟，接受咗女方嘅道歉，之後男方亦都親自到現場道歉。店主其後發公告話唔會公開賠償同埋道歉嘅具體詳情，但至少呢兩個人已經認真對待呢件事。雖然佢哋嘅行為對餐飲業嚟講絕對無法接受，但老闆最後決定俾呢對年輕人一次機會。